好多嘢喎。哇！嗱，呢只貓咧，我哋就喺博愛醫院後面嗰度捉到㗎係啊啦。嗱，今日咧係佢就食咗3餐嗰啲狗糧啦，同埋狗糧食。喵糧，同埋食呢啲罐頭咧食咗1/3。哦。但係呢啲啊，食1/3啦。好香啊，好犀利啊！係啊，好香。係啊。不過係我要震下先俾你。浸係啊，唔好整濕喎，一定要封密啦嚇。好啊啊！你改咗名未啊？叫嗰個 Kitty 咩？嗰個英文叫咩嘢？Kitty 啊？係啊 ，Kitty。你攞出嚟抱下玩下。好，做乜嘢？阿蓮妹，多謝你收養佢啊！又幫手捉貓，又收養貓，係啊！哎呀，阿心姐又好好心啊，嚟幫佢沖涼啊、倒虱啊！哎呀，唔該啊，姚兄。嗱，睇下幅相，哎呀，好靚啊！哎呦，要杜蟲啊，要杜蟲啊！我哋影相啊，即過嚟。係啊。